如果你嘅小朋友每次都要有手機先至肯食飯嘅話咧，你一定要睇晒呢條片啦。原因我就唔講太多啦，應該好多家長都知道，如果冇第一次就應該唔會有今日㗎啦，係咪？今日咧就講下解決方法啦。首先咧，你即管試下係今晚就同佢講，哎呀，今晚個電話冇電添，然後就同佢講，好啦，而家就不如嗱嗱聲快啲去叉電，我哋快快脆食完咧就有得睇㗎啦，好冇？嗱，如果佢都係唔肯食嘅話，由得佢唔好食。不過咧，我哋就要溫柔而堅定咁樣話俾佢聽，如果你而家唔食嘅話，到你一陣間好肚餓嘅時候，都係唔會有手機嚟陪你食飯㗎。嗱，你自己去決定食唔食啦咁樣。嗱，如果佢喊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安撫佢，同佢講嚇，我都知你有唔開心嘅，不過媽咪陪你一齊冇手機，一齊冇得睇，一齊食好唔好？呢件事咧係要連續起碼做幾次甚至幾日嘅。期間有幾個重點啊嚇。第一就係當佢做到嘅時候咧，必須要讚美佢，講明俾佢知道，原來你係唔需要再靠電子產品都可以獨立食飯㗎咯喎。讚佢你已經又大個咗啦，開始懂事啦咁樣。其次咧就係我哋一定要堅守我哋嘅立場，唔可以心軟啊嚇。佢如果選擇真係唔食嘅話，唔好驚佢會餓親。小朋友咧食少一餐半餐冇事嘅，反而係一個更好嘅機會咧，同佢設立界線嗱。並且説話態度同埋語氣嚇必須要保持溫柔而堅定，絕對係唔可以有情緒嘅。小朋友係會好容易睇到你會動搖㗎嚇。第三啦，坐低食飯嘅所有人都係必須要放低手機去配合。即管試下咯喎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先，邀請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 like 我嘅影片，留言話我知你嘅睇法啊！下一集見。